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Carson 啊。咁咧嚟到聖誕假咧，我哋咧又去旅行啦。我哋今次去邊咧？今次我哋將會衝出亞洲，我哋會去呢個英國嘅倫敦嘅。咁咧而家咧就差唔多咧就會準備上機嘅啦。今次要飛10幾個鐘，應該係第一次坐長途機，有少少緊張。咁我哋咧轉頭見啦。A few moments later， 大約經歷完13個鐘嘅機程之後，我哋就終於嚟到英國嘅希斯路機場。而家咧係大約朝早6、7點左右啦，但係其實已經好多人。咁我而家咧就準備咧就搭車出市區，我哋會去酒店嗰度先嘅。A few moments later， 咁我哋經歷咗大約個幾鐘嘅車程之後咧，我哋就嚟到酒店呢度啦。我哋今次呢間叫做 Waterloo Novotel Hotel 嘅。咁呢間酒店咧一入門口咧就係個廁所嚟嘅。佢呢個廁所係乾濕分離嘅，呢度淨係得個馬桶喺度嘅啫。好，跟住我哋行前一格嗱，呢個就係個走廊啦，小型走廊。跟住前第二間房呢個咧就係個洗手盆同埋個企缸嘅，即係呢個係個浴室。跟住呢一邊咧就有一個大嘅衣櫃仔喺度。仲有個夾萬同埋風筒，仲有燙斗唔燙衫板嘅。而同時咧，呢度咧有一個少少嘅空間咧，俾你擺嗰啲行李喺度嘅。嗱，我哋再行前啲，喺呢度有個台仔喺度啦，即係有啲杯啊同埋啲水壺喺度嘅。裏邊亦都有啲杯喺度嘅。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個雪櫃。好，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張雙人床。呢度係嗱，依番大家可以望下個床頭嗰度咧，係都有一個 USB 嘅插頭喺度嘅，即係可以方便大家插電用嘅。呢邊咧就有一個 sofa 喺度嘅，跟住呢部就係電視啦。好，成間房咧大致上就係咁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休息一陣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出去行下嘅。嗱，呢個係出邊嘅風景。好啦，咁我哋咧第一站咧，我哋咧就嚟到呢個 Leicester Square 先嘅。嗱，大家望下，今日係12月24號平安夜，條街都有唔少人喺度。我哋嚟呢個 Leicester Square 嘅呢個聖誕市集嘅。嗱，我哋咧而家咧就入去睇啦。我上網睇咧嗰度咧，呢個聖誕市集咧，除咗即係有一啲即係鋪頭之外咧，佢中間亦都有一個溜冰場喺度嘅，即係一個小型嘅溜冰場，係可以咧即係俾唔同人去溜冰嘅。啊，好熱鬧啊！呢度好多人，即係除咗有我見到有攤位遊戲玩啦，即係有一啲手作賣之外咧，係有亦都可以有小食賣嘅。我見到。咁當然除咗嘢食之外咧，咁亦都有嘢飲賣嘅，例如見到有啲手工啤酒啦，同埋有熱飲，即係有咖啡、朱古力咁樣嘅。大家可以望下。咁其實呢個聖誕市集咧就喺 Leicester Square 嘅正中心啦，咁一出地鐵站行1分鐘左右咧就到啦。佢個溜冰場係喺個正中間咯，佢成個市集嘅正中間，即係有個圈會圍住流咯。咁呢個聖誕市集咧入場費咧就全面嘅，但係要溜冰嘅話咧就要額外收費㗎啦。我哋行上去睇下。嗱，大家可以見到咧嗰個溜冰場咧，雖然咧就唔係好大，但係其實咧簡單得一個圈咧都有唔少人咧喺入邊溜冰㗎。係 feel 到嗰種聖誕嘅氣氛嘅，完全係。哇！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咗其中一間，呢間係賣 hot chocolate 嘅鋪頭，就叫咗杯熱朱古力試下嘅。啊，我哋可以望下啦，去呢度，我哋咧就叫咗一杯 regular 嘅，呢個4磅左右啦，大約，即係大約折實就40蚊左右啦。好，我哋試下先，係好熱嘅。可以話咧唔係太甜，同埋喺呢個咁凍嘅天氣下飲呢啲熱飲咧係非常之舒服嘅。我想講。
好，跟住咧就試食呢個 churros 嘅嗱，我哋今次呢個加入朱古力醬同埋朱古力針上去嘅，好試下先。哇，好脆，因為佢係新鮮即炸嘅，望下好有濃。哇，好甜啊！係平時咧攞嚟搽麵包嗰隻朱古力醬啊 ，Nutella 嚟嘅，非常之好食，值得推介嘅真係。咁呢一間咧係一間食德國香腸嘅鋪頭嚟嘅。最低消費包括10磅嘅，即係大約咧要100蚊港紙先係一條腸食嘅。但係咧我太飽已經食唔落啦。咁呢度咧就係一間咧賣手工啤酒嘅鋪頭嚟嘅。過埋呢邊咧亦都有一啲其他嘅一啲而家聖誕節咧就有啲聖誕嘅食物賣，都有一啲英國特色嘅食物賣。例如有英國國旗啊、大笨鐘啊，有雙層蝦豉油嘅。我哋嘅左手邊就如果有一個攤檔咧，係可以玩 BBQ 棉花糖 roast marshmallow， 即係好似平時大家 BBQ 咁樣燒棉花糖食。每次咧就有個特嘅定位咧就5.5磅，即係大約10000零蚊港紙就有玩 BBQ 啦。我個樣咧係都幾好食嘅，大家食得好開心。好，我哋行完聖誕市集之後咧，我哋咧就嚟咗呢間係 M&M 專門店啦。呢度咧係可以咧俾啲人可以即係可以倒呢個唔同款嘅 M&M， 有大有細，同埋有 Skittles。咁咧佢呢度每100 gram 咧就3.99磅，即係大概40蚊左右啦。可以用呢個袋咁樣裝，即係好似人哋筆糖咁樣嘅。咁其實咧呢間 M&M 專門店咧，其實咧佢係總共咧係有足成4層高嘅嗱。我哋而家咧就喺 B2 嗰層，即係負2嗰層。喺呢度總共有4層嘅有，係非常之大間嘅 M&M 專門店嚟。嗱，有好多 M&M 嘅周邊嘅，即係唔係淨係朱古力。即係有唔同嘅周邊，即係有水樽啊，亦都有佢哋嘅 T-shirt 啊，或者杯都有嘅，係啊。跟住咧呢度咧就係一個 backdrop 嘅影相，仲有一個英式嘅電話亭喺度。嗱，呢間 M&M 專門店咧係真係非常之熱鬧嘅。我哋而家上翻去先。我個人認為咧，其實咧 M&M 嘅周邊咧真係非常之靚嘅。喺上面嗰一層咧，就有一個位咧係可以咧俾啲人咧可以將咧自己嘅相咧，或者自己個樣咧，可以印上去個 M&M 嗰度使。咁視乎咧，你愛唔同嘅 size 咧，就有唔同嘅價嘅。大約好似最輕過嗰份咧，都係要24.99磅嘅 small 嘅話，即係大約咧都係要200幾蚊先嘅，都係要最低消費。好啦，咁我哋第2站咧就嚟到泰晤士河嘅河邊啦。嗱，我哋遠望咧呢個咧就係倫敦塔橋 Tower Bridge。咁我哋過幾日咧都會上去參觀嘅。嗱，咁我哋嚟到河邊呢度咧，河邊呢度咧就而家就舉行一個 Winter by the River 嘅一個活動嚟嘅。咁呢度有啲咩？就係有一排嘅屋仔，係一個聖誕市集咁樣，就好似啱啱頭先喺Leicester Square 咁樣嘅類型嘅一個市集，不過係變咗喺河邊度咁解啫。嗱，我哋可以向前行。嗱，可想而知，大家都見到咧係好多白鴿喺度飛嚟飛去嘅。同埋咧，而家咧你個戴手套都知咧，其實而家係非常之凍、非常之大風，而家係得7度嘅啫。嗱，我哋望下河邊，嗱，呢度好大隻白鴿，我企埋去咧，佢都唔走嘅。嗱，跟住我哋咧望翻咧左手邊，不過而家呢個見唔到嘅，就係嗰邊就係倫敦橋 London Bridge 啊，即係有歌唱嗰一條啦。好，我哋向前行啦。嗱，好多人啊！嗱，前面咧就有一棵聖誕樹啦，有一棵小型嘅聖誕樹，然後邊咧亦都起喺個 London Bridge City 嘅，後邊仲起緊嚟㗎。嗱，都有棵聖誕樹，亦都有一個市集喺度，都係賣唔同嘅一啲嘅飾物啊，同埋一啲
嘅一啲擺設咁樣嘅。我見到前面咧好似係仲有一啲攤檔係賣嘢食嘅，我見到。哇！咁我哋嚟到晚餐咧，晚餐我哋就嚟咗呢間 Leon 嘅餐廳啊。咁 Leon 呢間餐廳係咩咧？咁呢間咧係一間快餐店，咁佢係主打以天然食材嘅快餐店嚟嘅。嗱，我哋今日咧就叫咗呢一個叫做沙爹雞飯啊，呢個係 rice box 嚟嘅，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個水果茶。好，咁我哋咧而家事不宜遲咧，就要開餐啦。我哋試下味先。佢呢個沙爹就同平時喺香港食嗰個沙爹味唔同，佢呢個沙爹就花生味相對嚟講咧就重啲嘅，同埋我食得出啲雞咧係真係好嫩嘅，即係唔係其他啲餐廳有啲咧就比較蟹身啲嘅，即係食落。好，我哋開餐啦。好啦，咁我哋食完晚飯之後咧就翻到嚟酒店啦。雖然而家咧係英國時間嘅7點幾啦，但係因為咧我哋尋日咧就坐咗成10幾個鐘飛機啦，咁其實瞓覺咧都唔係瞓得太好，所以個狀態嚟講咧今日咧都唔係太好，所以我哋就好早就翻咗嚟啦。不過我哋都睇下今日嘅收穫先。好，我哋望下，我哋今日咧就去咗呢個 Leicester Square 嘅聖誕市集，同埋呢個嘅 Winter by the River 嘅聖誕市集行街啦。但係我哋咧主要嘅收穫都係嚟自喺 Leicester Square 嘅嗰間 M&M 專門店為主嘅。嗱，大家望下係 M&M 嘅周邊係有呢個有碗啦，即係佢有唔同顏色嘅碗啦，跟住有呢個係英國版嘅 M&M 袋，係後面有個背景有個大笨鐘喺度嘅。嗱，跟住仲有呢個匙扣仔啊，跟住同埋幾張 postcard 樣嘅。嗱，大家望下。好啦，咁講到嚟呢度咧，咁咧今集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咁睇完呢條片嘅朋友都係要記住要 CLS，同埋要撳埋左上角嘅鐘仔啊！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